輕鬆親密，帶點撩人嘅風格，戀愛心理學，再加實用嘅技巧，同埋互動嘅提問。咁咧，如果你係咪即係經常都覺得咧等緊佢嘅信息？今日咧有4個嘅心理嘅技巧嚟做暗示，讓佢咧唔會咧忍唔住主動去揾你嘅喎。第一樣咧就係我哋有時真係要營造空白。咩叫做營造空白咧？有時我哋可能成日都會而家用到手機 WhatsApp 咁樣，我哋咧就唔好下下，譬如收到佢嘅信息咧就即刻去覆喎。我哋可能或者隔幾個鐘頭咧要真係等佢，令到佢有啲驚，你究竟去咗邊度，令到佢成日都要想起你啊，諗起你先至 OK 喎。咁第二係咩咧？第二咧就係留下一啲嘅懸念啊！聽到即係傾到一半咧就故意咁樣講啦。我而家唔同你講住，咁令到對方心情咧有啲即係痕痕地啊嘛形容。咁又好想繼續聊咁樣，但係就 hold 住先。第三樣啦，或者我哋亦都間唔中喺佢個同佢對話嘅 WhatsApp 裏邊啊，俾啲信息佢嘅時候，分享下我哋一啲生活上啲小片段啊，有時可以或者喺過往我哋嘅靚相出去 po 俾佢睇，令到佢對我哋一啲嘅幻想或者想法，令佢對我哋咧係一啲好奇心咁樣，令到佢緊張我哋，對我哋不斷去揾我哋啦。咁第四樣係啲乜嘢咧？第四樣咧就係用一句説話咧打開話題。嗰句説話就係我見到一啲好似你嘅東西，好似你嘅嘢喎。呢一樣嘢咧就係講緊咧，讓佢忍唔住問你咩嚟㗎？咁或者咁樣啦，今日我哋分享4樣嘢俾大家，大家其實可以平時有冇試過嘗試下用下呢4樣嘢咧？咁大家可以留言俾我，同埋亦都或者可以主動咁樣去，即係我哋嚟緊會再分享多啲俾大家一啲心理學嘅裏邊嘅技巧嘅，大家可以關注下我哋啊，點個 like 我哋啦，OK。